哇！咩鬼天氣啊？咁鬼熱噶！哇！風啊開到最大噶啦，咁都仲咁鬼熱喎！哇！出晒成身汗。如果你架車空調唔得嘅，或者唔夠亮咁啊，好似我頭先呢啲咁嘅動作啦。你話好似今日呢架鈴木咁，經過我哋師傅檢查咧，就係有幾樣嘢唔得嘅，冷氣泵啦、交壞管啦，同埋呢個散熱網啦。有好多呢啲零件係已經老化啦，同埋已經磨損啦，所以咧就經過我哋個決定咧就換幾架就 OK 嘅啦。如果你架車發現空調唔得嘅，或者唔夠凍嘅，你都可以隨時過嚟搵我搞嘢。